啲有獎問答遊戲先，我預備咗禮物俾大家啦。咁啊，當然係啲小禮物啫，唔係大家，咁啊都好珍貴嘅。嗱可唔可以請大家講下舉手啦嚇，3個 Omega 3嘅一啲嘅好處。呢個朋友，我哋心血管系統仲有咧？3個，因為太簡單啦呢個問題。大腦健康，係皮膚健康。好，多謝你答啱嘅。好，你想要補啊，定係要我哋嘅飲管啊？要咩話？都好好㗎，可以俾你 job 到先可以㗎，係咪？飲管就係因為你食魚油嘅時候都飲水啊嘛，係俾你哋用嘅嘢係啱嘅，好啦，都講得好啱㗎啦。心血管健康、大腦健康、皮膚嘅健康，我諗咧我哋一開始認識 Omega 3嘅時候咧，最主要我哋即係講緊幾廿年前啦，可能就係講緊心血管嘅健康，最著名嘅係點解？因為啲愛斯基摩人咧，佢哋唔食菜㗎嘛，食魚都已經係好健康，佢嘅心臟好健康。咁到再近期啲啦，我哋就知道咧 DHA 對特別係發育緊嘅小朋友，佢哋嘅腦部發展係好好。咁跟住就講緊腦部健康啦。到再近期啦，科學有多啲嘅數據話俾你知抗炎咯喎 Omega 3，所以真係 Omega 3咧係我哋人係必須要嘅，因為首先我哋自己自行係產生唔到嘅呢樣嘢，咁所以係要佢啦。OK， 第二個問題啦，呢個可能你會講話就係頭先嗰啲好處嘅相反嘅，就係一啲會導致嘅問題咯，係咪？都問一問啦。嗱，如果我哋 Omega 3攝取唔足夠嘅話，會導致啲咩情況啊？都係講3個。Emily， 佢個頭先係咪？首先冇咁靚先啦，係咪即係皮膚啦、痛症啦、發炎啦。好多謝你啊，係啦，痛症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情況喎。我哋成日都講咧，你想減少痛症，我哋就要 Omega 3嘅好幫助啦，係啦。我發現好多人都中意我哋咁補嘅，點解？其實我好中意個飲管嘅。嗱，你哋睇到啦，原來咧 Omega 3攝取不足都會係有肥胖係有關係嘅喎。唔好諗住個肥係你食得多嘢，其實係你體內係發緊炎。而且咧，仲有一個呢度都冇寫嘅情緒啦，好多嘅抑鬱嘅問題咧，同 Omega 3係有關係。咁所以有啲新聞報導啦，就係啲產後嘅媽媽咧，咪有產後抑鬱，啲醫生都會開啲 Omega 3俾佢哋去舒緩一啲嘅情緒嘅問題嘅。好啦，咁每日我哋要食幾多 Omega 3咧？就係大約300到500 mg 嘅 DHA 同埋 EPA 啦。咁就係呢個係美國心臟協會教導我哋嘅。係啦，咁其實你可能會諗，我哋成日都聽嘅 EPA 同 DHA 有咩分別咧？嗱，簡單講一講啦，呢一度嗱兩個咧其實都係屬於係咪要查翻先嗰張 ？OK。好啦，嗱DHA 同埋 EPA 咧，其實都係屬於 Omega 3嘅。我諗你哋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另外一個 ALA 啦，係咪 ？ALA 都係屬於 Omega 3旗下嘅一個類別。DHA 咧最主要係同我哋嘅腦部係有關係嘅，包括大腦嘅發展、提升腦細胞嘅活動啦。咁而 EPA 咧就係通常同血管有關，所以我哋有一個花名俾 EPA 嘅，佢係血管嘅清道夫。有啲血管嘅阻塞嘅問題啦，佢食咗 EPA 係可以擴張我哋一啲血管嘅情況嘅，咁所以佢係即係血管嘅清道夫，幫助我哋嘅血管嘅問題嘅。OK，咁嗱好多嘅調查都係話俾我哋知，其實除咗啱啱講過情緒啊、大腦啊，我哋今日講發炎啊嘛，係咪 ？Omega 3咧係有助於調節一個發炎同埋代謝健康嘅，咁可以減少一啲嘅發炎嘅物質嘅喎佢，係啦，呢度講咧係最主要係 DHA 佢係可以抑制呢個 COX-2 嘅一個路線嘅，咁呢個好重要喎嗱，我哋啱啱講緊，好上一張。我而家識睇你哋嘅眼色啦，知道我嗰個眼睛就係幻想嘅。
feel 到你哋嘅就講嗰個資料。OK， 咁啊呢張大家影咗未啦？呢個係講緊咧 DHA 係點樣去即係可以控制到我哋嘅炎症發生啦，特別係 COX-2 呢一個嘅路徑啦。嗱，俾翻呢一個圖大家睇下啦。OK， 嗱，我哋頭先記唔記得我哋講過 NSAID 啊 ？NSAID 考下大家嘅印象先，係咪 block 咗我哋嘅 COX 嘅兩條 COX-1 同 COX-2 啊？咁 Omega-3 咧，其實佢裏邊嘅 DHA 咧係主要係集中咧係減低我哋呢個 COX-2 嘅一個炎症，而佢係唔會係 block 埋我哋嘅 COX-1 嘅。咁所以佢唔會導致我哋嘅胃部有唔舒服嘅狀況啦。咁你可能會問佢係點樣做到嘅咧？係咪？其實佢係用一個叫做競爭取代嘅模式咧，去抑制我哋嘅炎症嘅。嗱，我舉一個簡單嘅例子，我琴日都係用呢個例子嘅。嗱，譬如Joanne係 Omega-3 啦，我係呢個發炎嘅物質啦，我同嚇？你琴日係調轉嘅喎。我費事話Joanne發炎我經過一晚嘅呢個再重施呢個稿之後咧，我就發現我做發炎係好嘅，係啦。咁所以Joanne係 Omega-3 啦，當然係咪？我同阿 Maggie 係發炎嘅同事。係啊。所以佢知個後果啦。係啦，咁今日梗係轉一轉個台詞啦，係咪？係，如果唔係我就真係發炎好，講翻呢個正題先，我哋嗱如果我同阿Joanne咧，我哋同時間走去 COX呢個路線咧，其實咧即係話佢哋只係同時間呢個路徑只係容納到同一個人嘅啫。如果係Joanne快過我係發炎嘅話咧，我係入唔到去嘅。所以呢個係叫做競爭取代嘅機制。所以佢哋係 Omega-3 同發炎咧，佢哋係爭緊同一條嘅路徑。如果你嘅 Omega-3 多嘅時候咧，發炎其實係就係落唔到去呢個 COX-2 嘅呢一樣嘢。OK 啊，我。咁佢落唔到，會唔會走咗去西醫？你呢個好好嘅問題。打低咗我。你個非常之好嘅問題，我哋之後就會講埋。係啦，唔需要擔心，呢個會解答大家嘅。咁但係你而家首先重點就係要知道 Omega-3 佢嘅作用就係要減少 COX-2 嘅呢個路徑啦。OK？ 咁我哋睇先啊，下一張。我哋重溫一下啦。嗱，我哋個重點就係我哋人咧係自行產生唔到 Omega-3 嘅，所以係你本身缺少 Omega-3 已經好多嘅問題啦，包括心臟啊、情緒嘅問題啦。而研究顯示咧 ，Omega-3 係可以調節我哋嘅發炎同埋代謝嘅健康啦。嗱，個重點就係 Omega-3 係用一個叫做競爭取代嘅機制，佢唔係話強行壓縮咗你，佢係同發炎去爭一條路線嘅，咁從而做到抗發炎嘅效果嘅。OK， 咁嗱講咗咁多 Omega-3 嘅作用啦，亦都知道佢點樣去減少我哋嘅發炎啦。咁但係大家知唔知道咧？喺現代嘅營養學咧，發現 Omega-3 之前咧，其實古老一個醫學嘅智慧咧，已經話俾我哋知，有一個大自然嘅力量咧，其實佢都有抗炎嘅效果嘅。唔係呢個圖，係下啦呢個乳香。咁啊，大家應該都知道乳香其實佢都有一個抗炎嘅一個功效嘅。古代嘅人咧，其實佢係用乳香嘅樹枝。佢磨碎咗之後咧，佢係加入去一啲油同埋香膏嗰度咧，敷喺一啲傷口度咧，造成一啲嘅減輕痛楚同埋促進個傷口嘅愈合嘅一個功效嘅。咁但係啦，問題嚟咯喎，古埃及嘅人佢哋係唔會知道有 COX 同埋 LOX 呢個路徑噶嘛，係咪？佢亦都唔知道身體呢個發炎呢一樣嘢噶嘛。咁隨住即係醫學越嚟越進步咧，我哋了解到乳香佢係一個完整嘅力量咧。其實係好犀利嘅，唔單單淨係一個乳香嘅精油嗱，我哋平時用緊嘅乳香精油咧，只係乳香嘅一個部分嚟嘅。咁當中有更加多未解鎖嘅部分，佢嘅潛力係未運用到。咁所以係點解我哋要透過一個新進嘅技術去將佢全部發揮出嚟啦？咁我哋未講到去 Deep Spectra 之前啦，都講下咧我哋現有嘅乳香精油啦，我知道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其實咧喺藥用價值嚟講咧，有4種嘅乳香咧都係
可以選用嘅，包括咗卡士乳香、神聖乳香、紫皮乳香同埋刺葉乳香。咁我好簡單好快咁講一講啦。大家都知道 Yanni 係有兩個乳香係咪？有我哋嘅卡士乳香啦，係啦，就係、我哋平時用緊嘅乳香精油。神聖乳香啦，係咪？咁紫皮乳香咧，紫皮乳香咧，其實佢係一個過往咧一直未被成功保育過或者係復育過嘅瀕危絕種嘅乳香嚟嘅。咁大家都知我哋 Yanni 咧，我哋喺我哋嘅標準嚟講，我哋 standard 咧，我哋係唔會採用一啲濫用即係一啲未經復育嘅一啲嘅植物啦。政府亦都唔容許我哋咁樣做，我哋會遵守呢個法例，所以我哋係唔會用佢嘅。咁而此葉乳香咧，我哋經常聽到係一個叫做印度乳香，其實佢最主要咧係用佢嘅乳香嘅精油咧嘅質量比較差啲，佢主要係用喺佢個乳香酸上度嘅，即係坊間有乳香酸嘅一啲產品，通常都係嚟自印度乳香，但係通常佢哋係用啲化學嘅成分去萃取出嚟嘅。咁而非藥用嘅乳香咧，就係、譬如係佛瑞乳香啦，通常佢嘅香味係比較出眾啲啦，會一般坊間就會攞嚟做香水咁樣嘅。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咁喺 Gary 咧，佢嘅創造呢個產品嘅目的係希望俾我哋有一個價值同埋用到最好嘅產品啦。而佢亦都用咗好多嘅研究，好多嘅心思俾我哋最好嘅一個乳香。而佢呢兩個產品咧，唔係話要邊個比較邊個好啲唔好啲，亦都唔係話要取代呢一個，而係佢哋咧各有佢哋嘅優勢同埋各有佢哋嘅用途。咁我相信在座嘅你哋都好熟悉我哋嘅即係乳香點樣用啦。咁我就唔多講啦。咁喺呢個嘅GCMS 嘅路徑裏邊咧，大家都認識啊嘛，係咪？GCMS 係主要我哋係測試一啲嘅精油嘅化學嘅分子嘅，特別係一啲比較輕嘅一啲嘅分子。我哋睇到咧，神聖乳香同埋乳香呢兩支精油咧，其實佢嘅單萜烯啊、配半萜烯啊呢啲嘅含量，我哋會喺呢度見得到。但係咧，後邊嗰啲較重嘅分子，即係話一啲嘅，sorry 啊，唔好意思。較重嘅分子，即係一啲嘅雙萜類嘅，譬如係乳香酸呢啲咧，其實係測試唔到，因為本身乳香精油就冇呢啲咁重嘅成分喺裏邊嘅。咁 Yanni 嘅團隊啦，就一直都苦心自問，我哋點樣可以用一個方法，天然嘅方法，可以萃取到、解鎖到乳香嘅所有嘅完整嘅成分出嚟咧，發掘到佢更加多嘅潛力咧。咁所以呢一個嘅問題，促使到咩事發生咗？我係咪要一班佢啊？Recording in progress. 你要整咗，一陣好，睇下線上嘅朋友聽唔聽得翻我講嘢啊嚇？我 keep 住講嘢，如果有問題就再話俾我哋知啦。
好，唔好意思啊，咁我哋繼續講翻呢一個 deep spectrum 技術咯喎。未得嘅意思係咩？冇聽啊？聽唔到。